歡迎收睇加持台，擴闊國際視野，深入剖析時事。我係主持人黃志勇。霍爾木茲海峽係亞太能源生命線嚟嘅，佢承載咗亞太50%嘅原油、30%嘅天然氣，全球80%嘅運往亞洲嘅中東原油都係經過霍爾木茲海峽。美伊封鎖同埋反封鎖嘅爭端，正在從能源、經濟、供應鏈、地緣政治四大緯度深度地撕裂咗亞太嘅現有秩序，亦都係觸發咗國際嘅能源安全、通脹嘅螺旋、產業鏈嘅外遷同埋陣營嘅重組四大風暴即將來臨。今集我哋講霍爾木茲海峽撼動亞太。首先，容我介紹今集嘅嘉賓先。菲律賓聖母大學客座教授鄭國軍博士。大家好，我係鄭國軍。鄭博士啊，有句俗語話咧，西風唔亮，東風亮。今次咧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呢個危機咧，其實造就咗有啲咩影響咧？其實咧，即係唔知係咪即係上天嘅冥冥中一個安排，即係今年嘅 APEC 咧就喺我哋中國舉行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即係望翻剛才勇哥你都有講啦，開場嗰陣時候，即係我哋成個亞洲，即係表面上睇就係一個霍爾木茲海峽係一個中東問題，好似唔關我哋事咁。但係亞洲所有嘢，唔理你係油啊、好多貨運啊等等，都依賴呢個航道。即係其實佢封咗個航道，基本上亞洲真係都好大鑊嘅。所以即係你話就話中東問題，實際上係亞洲問題。但係你又再諗清楚啲，佢唔單止係控制我哋即係亞洲嘅嗰個能源嘅一個命脈啦嚇，佢亦都控制我哋好多嘢嘅喎。嗱，通脹啦、製造業成本啦、順差啦、逆差啦、貨幣嘅貶值啦或者係升值都俾佢影響到。但係最緊要嗰樣嘢就係點解我話可能係冥冥中有注定，就係 APEC 喺我哋中國咧？原因係你諗一樣嘢，美國其實我哋世界好多呢啲咁嘅唔同嘅機制㗎啦，有咩呢個印太框架啦，咁美國就不斷用緊呢個印太框架，就希望控制亞洲啦。咁同埋當年所謂嘅重返印太策略啦，咁我哋中國咧，我哋又推 RCEP， 我哋推 RCEP， 但係其實 APEC 唔係一個法律上嘅機制嚟㗎嘛，佢唔係一個框架嚟㗎嘛，佢係一個合作機制嚟㗎嘛，即係換句話講，其實係相對鬆散嘅。嗱，點解我咁講話好彩咧？就係喺我哋中國舉辦嘅呢個時候，撞正幾件事發生。一，俄烏戰爭之後，大家見到美國咩樣？二，呢個美國同埋以色列打完或者打緊呢個伊朗嘅時候，大家亦都見到美國咩樣。咁而家嚟到呢個 APEC， 唔係咁多條件，唔係咁多限制，唔係咁多法規嘅情況底下，請你選邊站。其實咁嘅情況，選邊站出嚟嘅效果，我相信係會站喺我哋一邊嘅機會係相對高嘅。換句話講，如果今次嘅 APEC 咧，我舉個例，假設今次 APEC 喺美國舉行，試過㗎啦。如果喺美國舉行嘅話，某程度上你都好多壓力㗎。咁嗰啲壓力來自四方八面，都係美國俾你嘅壓力。你點樣喺嗰度話我選邊站靠向中國啊？其實唔同地方講唔同説話，呢個好正常嘅。咁啲領導人、政府嚟到呢個地方講唔同嘅説話，都好正常嘅。講得衰啲，連特朗普嚟訪問中國，我都要講中國嘅説話啦。佢都唔可以話你中國點唔好啦。佢嚟到佢都係嚟揾生意嘅。所以今次 APEC 喺我哋中國舉行，其實真係一個好好嘅良機。良機意思就係啱啱撞正呢個時候，美國就向下跌。佢係講緊即係國力向下跌，大家都見到佢越嚟越唔得。中國沉得住氣，冇俾佢挑釁到出嚟打。我哋沉得住氣，冇話佢哋成日都希望我哋攻台啦，你攻台啦，你最好就攻台。你攻台我就有生意做啊嘛，有軍火買啊嘛。我哋冇，我哋根本係諗住和平統一。咁所以嚟到呢一個位，喺我哋中國搞 APEC 撞正美國咁嘅時間，中國國力起飛嘅情況，咁你諗下嚟到叫大家選邊站，大家會選邊站咧？所以我相信今次即係話就話係即係霍爾木茲撼動即係亞太啦，但係某程度上，我哋喺今次呢個情況係一個你可以話冷手執個熱煎堆又得，你可以話空中大吉都得。事件的而且確影響我哋亞洲，不過好彩喺亞洲度搞 APEC， 好彩我哋中國搞 APEC。勇哥啊，其實霍爾木茲海峽呢單嘢咧，即係個波及面可以有幾大幾嚴重咧？霍爾木茲海峽嘅危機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嚴重，好多人都係忽視咗。我覺得到而家目前為止，大家都停留喺美國啊同伊朗咁樣打打殺殺嘅情況啊。我覺得今次嘅情況真係美國同以色列係非常之唔負責任嘅一個國家，因為咧佢哋睇下呢個霍爾木茲海峽，佢哋嘅諗法咧
就係好自私嘅。我覺得呢個都係西方國家嘅西方嘅意識形態影響嘅，佢哋整個體系都係咁啊，即係所謂自我為中心，乜都係我自己，乜都係要自由，乜都要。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未來一個世界發展出，佢哋自己如果唔反省嘅話，佢哋就一路沒落落去嘅。咁啊，呢個海峽呢，其實通航量呢，打仗以來已經暴跌咗95%。原本咧日平均運輸1000萬到1370萬桶咧，呢個原油咁多，已經跌咗95%。受影響最嚴重嘅咧，其實都係呢個日韓中印啦。日韓就90%嘅原油就斷咗啦，中印又70%嘅原油係受咗啦，所以令到呢個油價咧都一路都係起起落落，但係基本上係向上嘅，即係由110至到140，當然呢幾日回落到100左右。如果去到140已經係歷史紀錄。如果再去到呢個程度咧，我諗都係全世界會造成好大嘅能源危機啊，再波及到其他行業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我哋都見到咧，其實同民生有關，呢個先係我哋最關心嘅。民生方面咧，就大家知道農業啦，農業印度40%嘅尿素，即係氮肥嘅主要嘅氮肥嚟自中東啦。如果一旦咧呢個冇咗呢個供應嘅話咧，令到呢個農業減產，通脹將會突破7%。中國亦都係增加咗呢個進口嘅原油嘅成本，每個月達到120億美元。同埋咧，好彩中國嘅戰略儲備夠堅，可以撐住一段時間，長期咁樣拖落去咧，都會影響到。人哋估計咗，如果係中國嘅能源密集型嘅企業，包括鋼鐵、包括化工咧，如果再拖落去，個利潤都會暴跌30%到50%，呢個都好嚴重。東南亞更加嚴重。東南亞咧有幾個方面嘅，東南亞已經出現咗嘅個問題咧，就係由於呢個化肥嘅暴漲啦，75%啦，呢個尿素由500蚊美元一噸漲到850美元一噸，就令到印度、越南、泰國嘅大米嘅出口國，呢啲係佢哋已經夠食仲可以出口嘅，會減產，所以到時咧全球嘅糧價會升10%到20%嘅，呢個係好嚴重。咁啊，製造業通脹啦，咁大家都知道呢個亞洲製造就係呢幾個重鎮啦，呢個越南啊、印度啊呢啲咧，佢哋可能咧不斷利潤下跌嘅情況之下咧，可能會轉單轉到邊度咧？轉到去墨西哥呢個東歐都唔定。咁喺咁嘅總體嚟睇咧，就係美伊咁嘅鬥落去咧，其實都唔係辦法，已經全世界都會見呢場仗咧，最後都要請一個老仲年出嚟做公道嘅人、主持嘅人。我諗最合適嘅對象就係中國啦。咁當然中國都算係運氣好啦，就係啱啱今年輪到中國呢個主持呢個 APEC 啊呢個會議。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契機。但係我都最近有一單新聞，我都覺得同呢單嘢都有啲拉冷嘅。就美國要搞個世界盃，但係竟然開個天價嚟對付中國，即係原本咧一年嘅轉播費用。原本係一路都係俾緊2億，突然間暴漲要收3億，結果中國咧就今次大氣足啦，我唔轉播啦，我同你講已經就嚟開幕啊，仲喺度坐地起價，因為中國呢個所有今次國際足聯收到嘅廣告費80%係嚟自中國，廣告費已經俾你賺咗，你而家仲轉播費都賺埋，中國企硬8000萬就8000萬，你制唔制我哋就唔播噶啦。所以我覺得最後都會解決嘅，但係從呢件事咧，我都覺得美國人真係好過分嘅，啃得落就啃。即係你如果唔係擺出一種強硬姿態，包括我哋開 APEC， 我估都好多大戲可以睇到嘅。謝博士啊，你認為喺今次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嘅危機嘅背後，美國係咪佈緊一個呢個禍水東引嘅一個陰謀嘅格局咧？其實咧，即係我嘗試褪後幾步咁去睇呢件事咧，即係美國究竟喺度搞緊乜嘢？美國從來以嚟咧，表面就好似係周圍打人咁，但係你諗清楚啲，佢實際上係賣緊危機，賣緊安全。即係你唔覺得危險，你唔同佢買武器；你唔覺得牙煙，你唔揾佢保護你。咁即係點解我咁講咧？其實而家霍爾木茲海峽，佢賣緊嘅就係危機，但係唔好唔記得台海佢都會搞一個危機。佢亦都好想搞個危機，只不過係佢搞唔搞到嗰個危機。即係我覺得今次霍爾木茲海峽呢件事咧，某程度上係要警醒我哋，就係唔可以俾美國將所有危機都攞嚟賣。
因為佢一賣佢係真係害通街嘅，即係個個都出事嘅。真係唯有係賺嗰個就係佢。你由呢一個俄烏戰爭開始，你睇到呢一個北溪1號俾人炸咗，你睇到德國於是就以後冇得買俄羅斯嘅即係啲平啲嘅天然氣，真係差啲凍死人嘅真係。去到而家霍爾木茲海峽其實一模一樣手段嚟嘅，都只不過係將你嘅燃油剁咗佢，即係整咗個危機出嚟，然之後佢做啲咩啊？佢周圍走同其他國家講：你唔想冇燃油啊？同我買啦！我有頁岩油，我有天然氣，我係全世界最大嘅賣家。即係佢唔製造危機，佢就冇得賣。佢賣嘅其實係危機嚇。佢所有嗰啲賣得嘅嘢都係要靠危機先有得賣嘅。與其睇霍爾木茲海峽，倒不如再褪後望一望，就係美國下一個危機賣啲乜嘢？佢呢個危機就嚟賣完㗎啦。佢好似俄烏戰爭咁賣完啦。賣完佢可以再做啲咩啊？佢不但止搞冧咗即係呢個天然氣管道啦，搞冧咗烏克蘭作為世界糧倉啦，咁搞到嗰啲食物都上漲啦，基本上係炒得就炒噶啦。咁而家剩翻嘅霍爾木茲海峽搞掂咗啦，仲有啲咩地方？其實美國而家去到一個位係，即係你唔好諗住佢係用軍事去做啲乜嘢，而係佢係睇緊邊度我用我嘅軍隊能夠製造最大嘅混亂、恐慌同埋危機。只要我能夠製造最大嘅危機、混亂同恐慌，你呢班友就一定要個個走嚟揾我噶啦。咁我到時就有生意做。即係呢個係與其去諗霍爾木茲海峽，倒不如諗下，其實我哋亞太區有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就係我哋係同時暴露於台海嘅供應鏈風險啦，霍爾木茲海峽嘅能源風險啦。其實我哋咁多嘅亞洲國家真係應該好好思考一個好嚴重嘅問題，係唔係成日要依賴美國作為主導嘅安全架構？美國所有嘅所謂安全架構究竟安唔安全？如果你明白佢賣嘅係風險、賣嘅係危機嘅話，再賣埋安全俾你，安全肯定唔安全咯。即係又賣盾又賣矛，咁我啲矛篤爛我啲盾，但係我啲盾係最硬嘅，矛係最尖嘅。美國就係做緊呢樣嘢嚇，佢就話俾你聽，最危險嘅就係佢製造出嚟嗰啲國家，最安全嘅都係佢。咁你想點樣呢？所以我相信今次即係 APEC 喺我哋中國搞呢，另外一個好處就係讓人見識一下，究竟喺我哋嘅國家，我哋呢個國度，因為好多美國人，即係我自己認識嗰啲美國人都係嘅，到呢一刻都唔願意嚟中國嘅，冇嘅喺中國咧亂糟糟嘅，都係好恐怖嘅，白色恐怖，周圍拉人嘅，佢哋係咁同我講嘅，讓佢哋嚟望下。讓媒體都嚟報導一下，究竟深圳我哋一個經濟特區今天發生成咩樣？係要俾佢哋睇下，唔好再以為美國賣呢啲咁嘅恐怖，賣呢啲咁嘅驚慌，唔好再信呢啲嘢，因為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，讓我哋平反一下我哋自己，亦都讓佢哋擦亮眼睛。勇哥啊，嗱，今次霍爾木茲海峽嘅事件咧就暴露咗好多危機啊！咁你點睇呢啲危機，即係會帶出啲乜嘢咧？同埋佢會唔會影響到我哋 APEC 咧？霍爾木茲海峽嘅爭端咧，其實唔係單純嘅美伊嘅衝突，而係即係影響到整個亞太乃至呢個全球格局嘅一個關鍵嘅支點。佢暴露咗亞太咧對呢個中東能源係太過依賴，呢個係非常之致命嘅一個危險。但係今次危機亦都會加速咧美元霸權嘅衰落、中俄嘅崛起同埋區域自主強化嘅一個進程啦。咁啊，尤其係亞太區咧，將來都會行緊一個叫做能源多元化、通道多極化同埋結算去美元化嘅呢個格局，呢個基本上已經定型咗。所以就係由於呢個生命線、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嘅出現嘅危機，都會令到全球嘅能源同埋地緣政治嘅秩序咧徹底重構嘅。咁啊，講到呢樣嘢咧，其實不斷喺度搞緊局嘅話，就係一路喺度勸和係中國，唔係單單指呢個中東呢個危機，好多時咧佢中國都一路站住一個叫做勸和促談嘅一個立場啊。不過我哋知道王毅外長都咁大年紀，話日日都風塵僕僕去好多地方進行相關嘅呢個調解嘅活動，所以今年咧喺嗰個北京嘅兩會都好多記者問翻呢個問題，佢都答得非常之巧妙，而且係俾人覺得有一種比較安心嘅感覺。咁尤其係今次我哋中國呢個深圳有幸舉辦呢個 APEC 嘅呢個年會，其實都唔係淨係深圳，其實係好多唔同嘅地方，包括上海啊，包括我哋隔離嘅澳門咧，都有已經係進行緊一系列嘅熱身嘅一啲動作或者會議。
例如咧5月11號到19號咧喺上海都有一個叫做 APEC 第二次嘅呢個高官嘅會議，同埋今次嘅主要嘅議題咧就係叫做婦女同埋經濟嘅論壇，同埋遲啲咧香港都會有一個財長嘅論壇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下個月即係6月咧，都有一個叫做喺澳門舉行嘅第13屆 APEC 旅遊部長會議及67次嘅旅遊工作組嘅會議，咁喺澳門舉行。咁當然澳門係一個好重要一個旅遊嘅地方嚟嘅嚇。咁啊，即係一系列都係不斷地推出好多嘅同 APEC 有關不斷嘅暖身啦。咁我啱啱去咗深圳，咁喺深圳咧都同啲朋友傾開偈咧。其實我哋都知道深圳而家尤其係南山區，而家有好多新嘅建築嘅出現。你個細心或者係將來睇啲無人機片咧，你會覺得好驚豔嘅一種感覺。而且呢啲建築物好多都係世界名師設計嘅。咁我哋當然傾偈都會講到有一個稍為遺憾啲嘅，如果我哋最出名嘅貝聿銘先生呢個大師可以喺深圳設計1、2棟標誌性或者紀念性嘅建築，應該會更加好。但係可惜佢老人家已經走咗嚇。咁呢個都係有少少遺憾。但係無論點都好，今次我哋個 APEC 嘅舉辦呢，一定會非常之成功嘅。就算你睇好多國際嘅會議，好多國際嘅賽事呢，我哋中國都會辦得非常之精彩。所以喺呢個時刻呢，我哋都對深圳嘅 APEC 有好大嘅期望，希望佢一定會辦得非常之精彩，喺世界嘅舞台之上呢，再遊上一個好燦爛嘅一個色彩喺度。今年春節，我喺中央電視台見到一則叫做東莞製造美學之城嘅呢個廣告，我睇完之後覺得非常之感動，同埋好感同身受，因為東莞或者整個廣東咧，從1978年到2026年，呢個都係中國製造一個騰飛嘅一個過程。從呢個廣告，我哋如果睇完咗，亦都可以希望咧，我哋嚟緊嘅呢個深圳嘅 APEC 會辦得非常之精彩。今集我哋講到呢度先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